大家好，咁啊我喺度咧會同大家表演一個用絲巾嘅魔術。一條嘅絲巾，台面就有1、2、3，3個銀仔。而家咧將呢3個銀仔咧放喺條絲巾入邊。喂，好清楚見到係咪？前後都係入邊銀仔。咁之後咧，就會有1個銀仔出咗嚟，而條絲巾入邊咧就有1個同2個銀仔。再嚟多次，絲巾1個、2個，好啦，再擺喺嘅絲巾入邊 ，OK， 前同後都喺入邊。好，今次咧，我嘗試慢慢、個銀仔又會出咗嚟，而絲巾入邊咧就剩翻1個。好啦，銀仔都喺條絲巾入邊啦，俾你睇多次。喂，見到嘛？今次咧，我會翹實佢。OK， 只要放手，個銀仔就會走咗出嚟。多謝。